嗱好啦，開始做長題目啦。咁一個帶正電嘅球咧，咁啊置喺個水入邊啦。咁啊水柱會喺圖片入邊吸引到啦。咁啊，在沒有氣球嘅情況入邊，水並沒有帶有任何電荷嘅。當氣球置於水柱旁邊啊，水所帶嘅正電荷係乜嘢呢？旁邊啊，記住咁啊，但係啦，佢其實係冇掂到啲水噶嘛，咁所以咧，其實都係做帶中性嘅電荷啦。第二，解釋為什麼水柱會被吸引呢？因為啦，喺水柱嘅我哋話水柱嘅左邊啦，就會有呢個嘅呢個正啦，所以有個負電荷出現。咁啊，而右邊咧就會有呢個正電荷啦。咁啊，因為咧正同負之間咧個距離近啲，咁啊，所以咧吸力咧就會大過排斥力啦，咁所以咧就會吸咗埋去啦。好，第二啦，亦某學生認為水柱會如下圖般屈曲，呢個啱唔啱呢？咁好明顯啦，就不正確啦。咁點解不正確呢？就因為吸咗埋嚟之後呢，呢一個位置點解會無啦啦會彈翻出去呢？咁其實就係我哋所講啦，冇任何一樣嘢會令佢令佢轉翻彎噶嘛，咁所以呢就不會嘅。咁原因呢，就因為啦，吸咗佢過嚟之後呢，就冇第二個力啦，冇第二個力啦，令佢側翻轉頭嘅，令佢排斥翻啦。OK，之後啦，第二條就話啦，點解呢？第二條就係話啦，一個正八秒啦，一個負八秒啦，咁要擺埋佢2米入邊啦。咁啊，而家問題問你點解佢中間嗰個嘅位置入邊係冇任何不能至於喺中間冇任何電力咧？就其實就係咁嘅啫。因為入邊啊個電嗰個嘅任何嘅位置入邊咧，佢個電長線咧其實啦都係向住一邊走嘅。因為正嘅電長線咧，好似有咁話啦，全部向右啦，負嗰邊啊都係向右邊嘅。咁所以咧喺中間嘅位置入邊啦，兩個電荷咧嘅電場咧嘅方向咧都係向右嘅。咁所以咧沒有抵消嘅可能啦。抵消不抵消嘅可能。OK。B part 問題，位置 Y 必定於位置連接兩個之間嘅線上邊。咁頭先我哋講咗啦，求 Y 同埋點電荷Q2嘅距離係幾多？咁我哋知道啦，呢一點啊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實際嘅情況咧就係一個左邊嘅電場啦，左邊嘅電場就係由1去 Y 個電場啦，就係8個 μ 啦，乘翻然後啦除翻個4啦、派啦、epsilon 啦。咁今次呢個就係2加 x 嘅 square 啦。另一邊咧就係-6啦、μ 啦。嗱，個負號其實冇關係嘅，因為咧我哋處理個位置嗰時已經處理咗個負號噶啦。4派 epsilon 啦 x 嘅2次方。咁個過程入邊咧，呢兩個就約咗啦，咁啊個 μ 同 μ 就約咗啦。咁所以一搬好之後咧，個位咧就係8x 嘅2次啦，等於6乘以2加 x 嘅2次方嘅。咁啊約埋個2佢啦，咁啊4同3啦，4x 嘅2次啦，等於咧3啦乘以4啦，加呢個4x 啦，加 x square 啦，咁啊得到12加12x 啦，加3x 嘅2次，等於4x 2次。咁啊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x 2次啦。x 2次減12x 啦，減12等於0。咁 x 嘅結果咧 ，x 咧就會等於應該係12點幾嘅，OK。咁所以大約就係12啦。咁啊要撳嘅只可以試下自己撳翻嘅，應該係12.0幾嘅。今朝撳過。第三條呢一條就話俾你聽啦，如果我哋有x同埋 y 分別位於佢嘅電荷0.3同0.4入邊啦。
X 嗰個電勢係乜嘢？我哋要記得電勢條公式啊，V 等於 Q over 4π epsilon R 一次。咁啊，照帶翻落去嘅啫。X 個電勢係乜嘢？咁而家有負6秒俾個電你啊嘛，咁所以負6秒啦。咁秒係乘10嘅負6次方，咁啊而4π epsilon啦，咁 R 咧就係佢距離嚟0.3啦。計數機唔撳啦。咁之後啦，Y 第二個電勢影亦都好淺嘅啫，應該一樣嘅啫嘛。咁今次呢個距離咧，我哋就唔係0.3啦，今次係0.7啦，咁所以照到個0.7落去嘅啫，咁啊做完㗎啦。咁而家問題問啦，究竟兩點嘅電勢差係幾多咧？咁其實就係將我哋話個 A1 同 A2 嘅答案咧兩個相減就係㗎啦。A1 啦減 A2 嘅答案，咁你會得到兩個答案相減咧，就減完咗可以得到個答案㗎啦。C-part 由此求得個外力把1個 μc 呢嘅點電荷從 X 點移到去 Y 點作嘅功。咁你計到個電勢差啦，頭先 B part 嘅題目啦，咁將呢個 B part 題目乘翻1個 μc 咧，咁其實我哋就係個答案嚟嘅。點解咧？因為我哋知道啦，個 V 咧係等於咩咧？個 V 咧就等於個 V 乘個 Q 咧就會等於個能量㗎啦。咁頭先我哋計到嗰個係 V 嚟㗎嘛，咁所以我哋乘翻個 Q 俾佢咧，就係得到個能量嘅數值啦。咁啊，趁住有時間，我哋撳埋個答案佢啦。咁呢度咧，我哋睇睇啊。嗱，6乘以負6啦，6嘅負6次方，除4除派除8 epsilon，再除以0.3。咁得到結果咧，呢個咧就係呢個 V 咧就1.79乘以10嘅16次方啦。等等啊，睇睇個 epsilon 先。好，即係代錯數啊！頭先我代咗個係23次方，其實唔係嘅，嗰個係阿佛加德蘭常數線23次方嘅啫。咁多次啊，6e 負6除4除派除 epsilon 其實係8.85乘10嘅負12次方，咁然後再除以0.3，咁得到結果179,836，咁即係1.79乘以10嘅5次方個 V 啦。咁而下低嗰個咧，咁啊將個數字變咗佢啦。咁我哋咧，咁所以答案咧就應該係細啲嘅啦，就係7.71啦，1啦2啦3啦4乘以10嘅4次方 V。咁有個負喺度啦，加翻負俾佢啦。咁然後將呢兩個數值相減啦，將呢個減翻頭先嗰個啦，1.79啦，1.79以5次啦。咁我哋就發覺呢個中間嗰個差咧就係負1.02乘以10嘅，唔係喎，應該寫下底嘅。呢個答案咧就係下低啦，就係1.02乘以10嘅5次方 V 啦。咁我計到呢個 V 之後，再乘翻一個 μ 啦，咁一個 μ就係1e負6啦。咁所以咧得到個答案咧，其實就好少嘅啫。個能量咧個答案咧就會係0.103位後數字啊，所以0.102嘅焦耳啦。OK，第4條，學生打算使用導線長度點樣影響個電阻？設計咗以下嘅電路。A part 問題指出學生接駁一個電路嘅發錯有咩嘅錯處咧？應該喺呢一度嘅，其實就咁但係其實咧留意下呢個位置啦，我哋將個伏特計咧係用個串聯嘅方法連接啦，安培計咧就用一個並聯嘅方法駁字，咁都係錯嘅，就係其實咧就個伏特計啦，同埋個安培計呢個位置調轉咗啦，就係個同埋安培計呢個位置調轉。OK，
然後之後咧畫翻一幅圖出嚟矯正翻。咁其實啦，一個電池組啦，嗱電池組咁通常電池組咧，我哋話好多嘅，所以中間有啲點喺度啦，畫得好靚啊！中間啲點喺度啦，電池組畫完個電池組之後咧，好彩佢冇畫分正負嘅啫，我畫條線出嚟啦。留意下點翻住啊啲位要咁啊，由呢邊點翻轉啦，駁咗個安培計先，然後啦有一堆嘅半米長嘅導線，嗱導線咧都係畫翻個電阻嘅啫。畫完個電阻之後咧，就駁翻去。咁我哋有個電阻喺度，咁電阻我哋駁嘅地方咧唔係駁到個尾嘅，咁我哋會中間由位置入邊攞啦。咁啊，所有個箭嘴加喺度。咁我哋要度嘅咧就係由呢一個位置去呢一個位置嘅電壓，所以個伏特計就擺咗喺位置啦。然後啦，綁完之後咧就會駁翻落去個電芯入邊啦，所以就係咁樣畫法啦。OK。睇睇有冇咩問題先啊，駁住呢度啦，咁所以咧就啱嘅。試出3個能夠影響導線嘅電阻嘅因素，咁就用翻條公式啦，R 等於 ρL/A 啦，咁有咩啊？有電阻率啦，有長度啦，有橫切面面積3樣嘢嘅。D 派問題，將一根導線均勻地延伸，直至它嘅長度係原本嘅2倍嘅電阻會點呢？將條導線。咁啊，如果電阻假設導線嘅體積並沒有改變啦，留意一個體積並沒有改變嘅，咁呢條呢條非常之陰人嘅題目嚟㗎，條線至拉長咗，咁點解可以個體積不變呢？就代表咗呢佢嗰個嘅橫切面呢其實細咗嘅。嗱，我哋知道呢個面個體積係咩㗎嘛？個體積就係橫切面乘長度就等於體積。而家當個長度係原本嘅2倍啦，長度係2倍啦，咁個體積會點啊？係保持不變啦，咁呢個係變咗 2L 啦，咁個 A 會變咗點啊？A 咧就會變咗除2啦，咁所以新嗰個咧嗰個嘅橫切面面積咧就細咗2倍啦，而長度咧就大咗2倍啦。咁 R 等於 ρL/A 啊嘛，咁呢個就上升咗2倍，而面積咧就係縮細咗2倍啦。咁所以得到個結果咧，新嗰個咧就會大咗4倍咁多啦。OK。呢個上升啦，呢個下降啦，所以大咗4倍啦。好，之後第5條 A part 求各電器嘅操作電阻係幾多？咁我哋知道公式啦，電阻嘅公式 R 除寫翻清楚少少先啦。P 咧就等於 V2/R 嘅。咁而家我哋知道個 P 咧，分別個 P 咧我哋有啦。咁一個 P 咧，一個 P 咧就係2000啊嘛。嗱，我而家寫翻條公式 R 等於咩咧？就 V2/R 啦。V2 發翻個 P 啦，咁所以第一條入邊咧，呢個咧就係2000咧，就係220嘅2次方啦，除2000，所以第一個咧係24.2歐啦，留意下寫單位啊，記住。第二個係400，所以第二個咧。呢個1啦，呢個2啦，第二個係121歐。咁啊，試解出邊個保險絲能夠適合各台電器選擇適合適嘅保險絲啦。嗱，我哋要保險絲嘅一定要知個 I，咁所以我哋計翻 I 嗰兩個數值啊。P 等於 VI。咁第一件電器咧，我哋有2000啦，220啦，乘 I1。咁所以咧好簡單嘅啫，2000啦，除翻20，咁我哋知道第一個易用器咧 I1 咧就等於9.09A，咁所以我哋會選擇咧就10A 啦。咁第二個電器咧 P 等於 VI 啦，同樣係2000啦，等於咪呢個係400啦，等於220乘 I 啦。咁400除220咧就會得到1.81嘅，咁所以我哋咪攞2A 嘅電咯。OK， 做完啦。第 C 嗰條題目，呢兩台嘅電器能夠同時串聯並接一個13A 嘅電阻，可唔可以啊？係可以嘅，點解啊？點解唔得啫？咁兩個駁埋一齊都係講緊9點，呢個加埋個9.09嘅話，其實都係10.09A 嘅啫，10.09嘅啫。咁啊，所以咧其實啦，佢哋可以嘅，因為佢加埋都係得10.09A 嘅啫嘛。而把5台嘅冷氣機全部開啟半小時，計算所消耗嘅總電能。嗱，5台冷氣機，一台冷氣機咧，嗱我哋要睇一睇啊。一台冷氣機嘅功率咧就係2000，咁我哋要記住計電費咧，
計電能嘅話呢，就唔使轉嘅，用翻2000得㗎啦。乘翻半個鐘頭，半個鐘頭即係要用秒嚟做單位啦。30分鐘啦，乘60秒啦，再乘以5台呢，呢個係計電能嘅。OK，咁我將呢啲嘢乘晒佢啦。5乘2000乘30乘60。OK， 得到結果係100,000,000,000焦耳啦。但係如果計電費嘅話就唔同啦。計電費我哋要用呢兩個計電費呢，我哋唔可以呢用焦耳同埋用秒嚟做單位嘅。我哋用咩嚟做單位呢？用 kW 同 H 嚟做單位嘅，所以兩個 kW 啦，開咗半個鐘頭即係0.5個 hour 嘅啫。有5個冷氣機，咁我哋咁樣乘就得㗎啦。咁乘完機出嚟結果呢，我係得到5個 kWh， 一個 kWh 呢就0.87啦。咁所以呢，5個 kWh 呢就會等於係先啊，乘翻0.87啦。所以答案係4.35。咁個單位幾多錢呢？錢嚟㗎嘛，所以4個3毫半啦。第6條喺下圖入邊啦，ABC 係一個3個相同嘅燈膽，每個燈膽嘅電阻值係6歐嘅。咁而家我哋咁樣留嘅話，我哋行 S1嘅啫，即係齋行一個。咁呢邊係6歐，呢邊又係6歐。咁所以呢，佢等效電阻呢，每一次都要做等效電阻先嘅，就係12歐啦。12歐流經一個6V 流經一個12歐嘅電阻，所以6啦就等於IR I 乘以12啦。咁所以 I 呢等於0.5A。咁呢個0.5喺邊度呢？就係呢度係0.5啦。咁流經 IA 呢都係0.5嘅，咁所以 IA 係等於0.5啦。IB 都係等於0.5，因為一條路嘅啫嘛。咁但係 IC 呢，因為佢斷路嚟嘅，咁所以呢就0A 電流，0A 電流嘅。OK， 咁啊 IA、IB、IC 做晒啦，唔寫落去啦。之後啦，如果當 S2 係閉合嘅話呢，只有 S2 係閉合。只有 S2 係閉合嘅話呢，其實冇變嘅，因為呢 S1 同 S2 呢，其實都係閉合咗一條嘅話呢，就係都係串聯嘅啫。咁但係所以呢，嗰個嘅 IA、IB、IC 呢，其實 IA 係一樣嘅，IB 同 IC 呢就會調轉啦。咁之後去到第 B part 啦，就話兩個都閉合嗰陣時，嗰個等效電阻係幾多？嗱，兩個閉合嘅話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將當佢一個並聯嘅電阻嚟電路嚟嘅啫嘛。咁所以呢度呢，呢度6歐，呢度有6歐。並聯嘅計法1/R 等於1/6加1/6，咁所以 R 結果呢就係3歐啦，唔使落下低啦。流經燈膽 A 嗰個嘅電流係幾多？燈膽 A 係呢一度啊，你記住6V 係講全部啊，咁所以我哋計咗個呢個係3歐嘅話未做完嘅，我哋甚至一定要計翻佢全部嘅等效電阻，即係呢一嚿嘢先。呢度係後邊係3，前面係6，所以呢加埋等效電阻呢就係9個歐啦。9個歐流經一個6V 嘅電壓入邊啦，咁所以呢 V 呢就等於 IR 啦，6呢就等於 I 乘以9，咁所以 I 啊等於2/3啦，等於0.67A 啦，667A 啦。咁啊做完 A part 之後啦，流經 A 嗰個電流計到啦，流經 B 同 C 嗰個係咩呢？因為佢分翻由一條路分翻去兩條路，而兩條路係一樣嘅數值嘅，咁所以呢，佢嘅電流呢，呢度係0.667啦，咁所以啦上邊係0.333，下低都係0.333A 嘅電流啦。OK， 做完晒啦，咁就寫份卷。